觀眾朋友，今日過好無？歡迎收看《福起來》，我係阿明姑劉浩米。講起無助誒，他個人可能咧感覺到講，有貴好事咯，同時嘛有一些是貴。但是你這個題目其實曾經有一種無助誒差異性，喺我哋一塊土地上消失係。我哋今日有請到來賓係曾經做過我哋內埔誒無助產銷班第3班嘅班長曾盈德來到現場，有可能分享我哋一段無助誒歷史。我哋馬上歡迎今日來賓盈德哥，盈德哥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內埔無助產銷班第3班嘅前班長曾盈德，大家都係我曾班長。哦，曾班長啊，我習慣很盈德哥啦，可能對我哋小組員來講嘅話，你係一個班長嘅一個身份，嗰時又係曾班長。但是我哋頭都有講到講，也係一個無助產銷班嘅第3班。第3班係一個樣嘅一個存在，一個特別我成立的第3班咯。也講好嚟，差唔多18年前嗬。國久以前都20年前，也係台大一群嘅教授，喺調查我哋台灣嘅本土無助醫，發現到講無助醫佢從未消失嘅咧。喺屏東，有一群嘅農民，揾得學下啲無助醫。後來那去屯雅島嘅農民接觸了解講，發現種有黑人，所以都慢慢地屯雅區嘅農民來探討下啲本土無助醫，發現到講下啲祖宗十分的重要，那希望人哋來保留下啲祖宗，都農民來成立下啲無助產銷班第3班。當時咧，發起人員都係謝旭中，謝班長，都邀請嘅佢嘅各有理念，認同嘅人，向我來成立下啲產銷嘅3班。你頭先講，有啲無助啊，要消失係咧原因係樣嘅，係因為我哋而家大部分看到係拍族嘅嘛，佢表示講我哋以前曾經係我哋無助嘅太重，但是後來因為學拍族嘅嗰度啊，嗰種無助嘅嗰少係咪？也主要其實早期啦喺台灣，原生種嘅族裔差唔多2種，一個都山族，山族，一個都我哋本土嘅，原始嘅原生種嘅，另外一個都係蘭嶼黑族，也2種我哋台灣真嘅原始嘅本土嘅族種，後面呢度嘅啦仲啲我嘅呢度係嚟台灣，早期嗰啲種嘅大陸，因為我哋之前對種嘅大陸一邊過來嘛，所以300年前也喺度帶過來，來台灣嘅慢慢嚟啦，都安尼學，適應一片嘅環境，後來呢有3個重要嘅種源，一個都桃園種嘅黑豬，桃園嘅無助醫。另外一個都頂雙溪黑豬，另外一個南埔嘅美濃黑豬，一3個都各有代表性嘅，後面嘅純種嘅，台灣嘅無助醫，所以早期大部分嘅先民啊，總係學一啲無助醫，無拍族醫啦，一3個主要嘅品系啊，慢慢嚟都交流嘛，都慢慢地都安尼繁殖落來都變成我哋台灣咧，講嘅本土嘅無助醫。他們講到講，那麼無係咧，都係有200個外來種嘅來到我哋台灣啦，除了第1擺8公元前日本以後，到日本時代有進口外籍嘅族入來，都同我哋本地嘅無助醫。都有做安尼雜交啦，伊都第1擺，第2擺都國民政府來嘅時間，伊都大量嘅囤外籍嘅拍族醫，帶到台灣入邊來，所以也目前台灣的學嘅族醫大部分種進口種嘅白族，差唔多佔90%以上啦，因為拍族醫因為講好嚟經濟效益較好啦，所以無助醫較久。慢慢年嘅時間都有啲產業都
變咱講一般我大規模的經營啦，吼啊，我國家個有法度做專利更好啦，吼啊，伊飼料效率更好啦，吼，所以大部分鄉個人都轉變吼，我來種個白竹葦，啊，你都慢慢的無竹葦個吼數量都減少誒，吼啊，所以也蠻睇推辦啦，吼，差不多93個無竹葦啦。就成的黑豬吼，特別種啲屏東一片，吼，主嘛用個些竹葦，吼，學個都松翠諾杯，吼，啲北埔啲總埔啊，吼，吼，好多皮竹，吼啊，那賣到市場，吼，所以竹路安尼伊咧演變啦，吼，啊，都變咱講，他們講誒，搶睇屏東一片，吼，客家人，吼，有啲學安尼竹葦，係啊，當然啦，後面都。推太朱有田老師，哦，你屯下咧竹葦啊，吼，很多6對黑豬啦。我說第三版，也要伊個，也要義務路去保存屯研究下人咧無竹係咪？你他們講一啲推太搞輸油嘛，吼，伊家發現到講，哦，一個重要，吼，因為一群咧農民啊，吼，要保留一咧台灣咧本土無竹葦，吼，啊，所以啊，吼，你要屯咧，吼，去安尼做安尼交流，吼，不然提供，你做一件。哦，保種的工作吼，對台灣的哦本土黑豬的吼安尼延續有嘛吼，最重要吼，所以那位成立安尼30班嘛，哦，所以啲早期吼，都差不多19個班員，哦，他們講謝班長哦，也有19個班員，都也蠻有63-64個班員，哦，所以都大家認同嘛，好，愈來愈多認同講哦，家也咧安尼台灣哦，即家有的哦也咧注重。吼，一天咧有人，吼，佇保留落來。吼，雖然講太本咧學竹一種學白竹葦啦，吼啊，但是也係咧特色，啊也嘛係咧係咧推廣我哋台灣咧客家伊咧產業，吼，最重要嘅，吼，伊咧產業嘛，吼，所以也群人都安尼一直的延續下來啦，吼啊，所以安尼辦種嘛係啲謝班長第一任。哦，啊，都要慢慢聽音，啊，係第3年咧辦種啦，哦，所以話呢，一代傳一代嘛，先傳落來，啊，咪咧辦種啊，關引錢，關負資金，吼，啊，你屯下咧任務啊，吼，哦，傳承落來啦。佢種啊，你哋算是個特別咧，有啲任務嘅一啲辦啦，吼，咁伊也可以揀咗野辦，冇你講野辦裡邊有乜嘅規則，一定可以去遵守嘅嘛。認識講人哋咧做乜嘅嘛，吼，對講有咧辦咧做乜嘅嘛，吼，啊認同嘛，認同，吼，啊台灣講嘢咩啦，吼，幾乎種都學無竹葦啦，所以都其實唔係有睇屏東一片，吼，啊有睇學無竹葦嘅農民，吼，其實伊了解以後，講講吼，大家人，吼，愈來愈多人來治，吼，啊所以來教業，吼啊。其實無竹葦條路啊，吼，啊係個大問題啊，吼，可以面對，吼，啊嘛可以做安尼轉型啦，啊所以如果愈多人，吼，要安尼想咧講，講安尼要教業無，吼，安尼慢有安尼機會有嘛，吼，啊個多人，吼來做一件工作，所以你變啊講，係有認同，吼，有了解，其實總是咧教業嘛，當然係也慢吼。個希望後生嘅啦，哦，個希望因為啲產業愛傳承落去啊，吼，啊要後生嘅，哦，所以有啲產業變啦講係30班嘅班員，吼，啊，大部分種年紀過大啦，吼，年紀過大，啊，所以變啦講，係咪要擔心講，吼，係唔係講，有啲班員伊係要退休以後，吼，啊，有啲產業都冇人去做嘅，哦，啊，所以我哋慢慢。很積極的要去找一些年輕的，對黑豬有興趣的農民，來加入我們這個團隊。所以我們頭都有講到講，也已經都應該有5年的辦種啊嘛，按這個嘛做2年嘛。但佢2年地方有面對嘛個挑戰，同時作用的一個改變。好，安尼辦種來講5年嘛，吼，係5個人啦。好啊，1年嘛是做1個人是做2年嘛，啊，所以我哋連續做2年嘛，吼。啊，辦種嘅工作吼，講簡單啦，講簡單啦，吼，你可以了解講有啲辦方有啲產業嘅問題喺哪，吼，啊，班員有想嘅有需要嘅解決嘅問題，吼，啊，班員有需要講去辦種去屯嚟聽數做嘅事情，吼，去了解嘛，吼，
聽伊攏講啊吼，伊整合遐條個問題以後，吼當然愛對外，對外去去解決遐個問題，愛同地方的政府，愛同中央的政府，去向他討論講，無主義其實慢慢的愈來愈少，要被傳承落去，由那條，愛去慢慢的愛去解決，安尼無。其實要面臨的問題，都講第一老化啦，天氣都慢慢的萎縮嘛，不管是生產端，或者是消費端，兩邊都在減少，安尼對於產業來講，係個大一個危機啦，所以辦總有一個責任，都講，怎樣嘅，本業的產業維持，維持的遐個過程，有遇到哪條問題，愛主動愛規劃。規劃起來當然都可以面對遐個問題來解決啦。也都辦總更重要一個，比一般的農民都扮演起主義好都好，但辦總也要了解遐個問題，要主動要解決遐個問題。故事味道要持續到我哋呢6對嘅無主嘅嗰種我哋第3班其實發嗰度成立，休息下我看到節目我哋買嗰度過精彩嘅故事。訪問講來福起來嘅，所以嗰陣冇來自我哋女僕嘅同事嘛，曾經做過我哋女僕模組參授班第3班班長嘅曾英德先生來到嚟現場，同我哋分享過我哋無主嘅一個產業。所以到班長有講到講，其實班長嘅最重要嘅一個任務路係平衡我哋呢我算是無主嘅一個產業，唔管係我哋生產端，無論我哋呢算是消費端嘅部分，但是遐部分政府嘅政策嘛會影響到無主嘅產業。一定會，係啊！如果講政府有了解啲產業，重視啲產業，啲產業問題各級去處理啦。變啦講，係無去關鍵時嘅時節，變啦我哋反映問題因為冇都接，冇啲結果一些有時也會個問題嘅處理個困難。譬如講有咯，其實像我講產業的老齡化啦，如按到嘅扮演，伊慢慢嚟喺無第2胎、第3胎一接，要市場，台本有無足嘅一種市場，要面臨到市場要面臨到環保問題，過度，所以變啦，因為無能力去調整，無人去輔導伊咧，所以佢腳都係放棄啊，所以。一般的拍主業這種太長企業化，所以呢要調整，要轉型，要擴充因的設備啦，要符合要求國家。但是無主產業，因為個老齡化，個偏離中小廠，伊個規模個小，所以要調整個難啦。有的問題都要講，要有了解以後，那地講要容易輔導因的。無迄問題無解決，當然農民會面對那麼多的壓力呀。伊如更容易放棄啦。另外一方面都講，產業係無轉型啦。其實無法度去想到好生意啦。唔係無好生意干預嘅時節。其實遐啲產業佢腳路會凋零起來。頭頭班長有講到講，其實人口老化一件事情。一件事情可能冇可能對政策嗰邊去改進吧。一早一家啦，去可以反映下啲問題，可以學習講，其他啲問題台灣也拄到啦，嗰度嘅其他外界嘛係拄到，農業嘅問題啦。所以其實聽外界啦，因為都會做，比如講一啲產業，可能比個做個有一個特色，個精緻，個精緻，因為特色出來嘅時節，當然好生意都可以到，冇錯，如果多嘅機會，係咩？係睇上嚟都講，因為同樣啲產業，他們講咧，可能拍主意講嘅一個量，我講說，政府咧講嘅是，你簽呢量唔打敗啊，
做是快做啊，但是安尼講咧，你講哦，保種也肯實現迄個價值啦，伊咧也咧產業有流落嘅價值無，也都無共樣嘅一個思考邏輯啦，所以當我有了解過，這個東西是有價值的，那我們要從另外一個角度，去輔導，讓這個產業，這個轉型，也攏安尼愛同政府去做溝通的啦。一邊我想要請問一個算是幾基本的問題啦。對學無族的同學拍族的來講嘅話，基本上最大嘅差別喺哪啊？困難度喺哪啊？都要問創業嘅，因為我以前喺一個泰公司上班，泰本服務嘅對象都拍族嘅，所以我拍族嘅差唔多20年，無族嘅也蠻15年，喺面15年在做嘅啦，所以。拍族語我也讀過嘅，無族語也蠻嚟做嘅，所以無族語部分啦，其實我去做，你講，發現講我用嘅不易也咧轉型有冇我用關鍵點在哪裡啦，也都係你其實啦喺一個要講個重要嘅問題啦，就。可是喺學族嘅部分量都冇差別，還是講飼料上面都冇共樣嘅？飼料當然拍族嘅啦，以是咧係飼料，拍族大部分都是飼料，我以前做嘅嘛係做飼料公司，無族嘅係啲以前係祖先開始，都有民眾用係講嘅汁，都攞俾講嘅腎絲啊，廚餘，啲係祖先幾百年前都有民都安尼。所以一兩種無共樣啦，當然一品種無共樣，伊咧拍族嘅都拍毛嘅，喺咧無族都黑毛嘅，無共樣。第三個講嘅飼養的時間啦，拍族嘅上是飼料，6個月，要賣嘅。無族嘅，安尼育法，伊個品種，要育最少12個月，到15個月，所以個長啊，個長啊，佢有耐心嘛，所以一兩種啊，都變啦。無共樣一種嘅經營模式啦，成本冇共樣嘅。唔係講我哋企業化經營，當然要個要選擇拍族嘅方式，要兩個大個夾，也個好容易呢控制伊嘅也都會成本，係所以做乜嘅講，要慢慢地無族按手，你講，大部分人仲愛講求效率啊，所以用去拍族嘅，留落個無族你講也都按用去調整。比如話都蠻有競爭力上來啊，也攏係啲數個嘅。因為我都想頭先講啊，我媽媽我家嘅片嘛係有學無族嘅嘛，好，真係都以前都是我哋講識字啦。但是問題係唔係講識字咯，我哋早晨嘅時候啦，如果講我去讀主菜啦，我去教農行啦，我都同我媽媽講，今家的收穫來講，可能今家養生的時間，好像吃地瓜葉加糠米糠啊，講可能我哋以前的祖嘛，你真的走在時代的尖端，你真的實在是抗癌食物啊，那個豬一樣的，係啊，真是啦，以前我哋都我早上嘅阿 Q 嘅哋都會讀主菜啊，我哋嘅地瓜葉啊，然後加紅啊，特別是可能一抗一養生的一啲食法，但是我就想講，咁樣話有可能講。引進科技化的養殖，不用壓那種成本過大嘛？佢家咪說吼，嘛喺同主持人共樣啦，都讀共州同，主菜，主菜都一幕嘅是吧？都睇地波都安尼本主意識啦，因為啲以前都有問，其實是講量太少啦，有問過，其實連無主要係規模經濟啦，你講原來係一個機器，有問講嘅出現以來。整日來都喺煮熟，係都喺煮熟，有要求嗰嚴啊，我唔錯，朋講嘅都講，飼料當然可能嚟啦，嗰種比較科學化啦，比較方面嚟嗰種植物嗰種傳統冇唔錯啦，伊也可能環保冇唔錯啦，吃的東西也係。也就會佢唔講嘅養生咧又冇錯啦，係你用好嘅角度嚟講，當然嗰度講唔係啦，但係另外一個角度嚟講，按你講比較不進步不科學也都有等於冇講，有啲產業，台灣咧養豬產業，可以提升，除養豬到底還要不要？尤其講面臨到疫情嘅問題，
好，你講，前一陣豬瘟的事情嘛，前一陣非洲豬的問題，冇錯。好啊，當然路邊啊講，安尼飼養方式，哦，要影響到規個整體的產業嘛。哦，啊伊咧，啊聽伊都講，有啊都吼，做一個調整嘛，好，都要轉型啦，哦，轉型，哦，啊所以也免安尼未來要面臨的問題，當然也慢都開始在想的啦，哦啊，慢慢也慢想都講，以前都開始在，吼。拄大的問題誒，吼，還是講也蠻不得不，哦，一天以後要做個大的一個調整啦。好，有時在講到講環境嗰度冇改變嘅話，可能，用人強人留下來嘅事情其實冇安簡單。也冇唔錯啊，吼，都個實際的問題，都講本來要做嘅吼農場的工作就個辛苦啦。冇錯，吼，相當嘅辛苦啦，冇都輕鬆啦。哦，啊，但是吼。另外一種方式，都講有法度用一種的你講的批次啦，很多的管理的方式，之類來做調整。啊，如果看係呢，比如講係呢，無注意產業面檢查，有法度過進一步嘛。因為喺上個月尾啦，因為一屆也蠻的做法嘛。冇錯。唔係講以前係中央做，因為連談都唔會談啊。啊，所以變啦講，係你阿問要上到愛屯一啲產業，繼續傳落去，如果上到講，家係你一樣嘅比呢，有話都用嘅方式，所以他們講嘅都講，很多的方法，其實都是從啲白主義開始嘅，白主義個科學化的這樣的一個流程啦，所以也唔係一個機會啦，都講。要麼讀到都講，比如講無主義讀到，以後會全面禁止處理養豬，啊，我當然會擔心講，啊，你無主義可能會無害。事實講，迄種個某一項啊，冇唔錯，你也按呢政策執行的時節，可能會國太影響到無主義的發展，啊，所以按呢都會想的啊，按樣去調整過來，當然唔係咁簡單啦。所以也慢慢你都講，都在處於囤黑豬，按意思講，係愛那片，其實係愛無主義產業啦，係為到愛留下無主義產業，係唔係單單考慮處於，迄種講係愛有啲產業，啊，好好一想個，也產業要生存落來，係迄囤處於片要做一個一個切割油嘛，可能有啲機會會做出來啦，係啊，所以我哋慢慢思考落嚟，如講新的方式按樣開始，啊，我哋如愛更認真啊，更積極來去規劃啦。嗰時我哋無主的一個保育同一個項目來講嘅話，其實嘛係算是一個幾多面臨到挑戰的一條路。首先下個節目我哋買幾多個精彩故事。放下過來福起來嘅，上節目來自我哋內埔嘅同事嘛，做過我哋內埔嘅模組參授班、第三班班長嘅曾英德先生來到我現場，同我分享講無主嘅面臨到嘅問題。我想請問一下班長，因為頭頭嘛有講到講，其實無主嘅更加算是面臨到伊這個問題啦，唔講喺政策上面吼，無論講伊這個在學嘅過程裡邊，影響人的一啲投入的部分其實嘛面臨到嗰種問題，但是面臨到問題還是要解決啦，哈。同時講，我哋嘛，我希望講喺消費端，哈，幫我哋嘅消費者可以提供，無主嘅唔單止有一啲包裝嘅一啲傳統嘅一啲價值，但是伊嘛係一啲幾好食嘅作用，因為作用都好冇，還是希望講，大家人認為講伊係好食嘅嘛，哈。咁對於無主嘅來講嘅話，而那部分啊，啱啱頭先話講6對無主嘅嘛，而那部分個適合去做我哋6對嘅客家嘅料理啊。我哋喺4年前入三色班入邊有6個班員共下來成立一個公司，很多台6，台6都台灣6隊，啊一開始我睇啲產品啦，
好，都做客家鳳肉啊，因為貴重嘢喎。哦，貴重嘢吼。蔥葉嘛，個東西搶一下一定要有啊。做事嘛。用煮嘅三層，用無煮嘅三層落去做嘅。啊，無煮用嘅特色啦，吼，係用安尼客家風肉嘅料理啊，吼，哦最讚。哦，所以安尼替啲產品都做客家風肉。啊，後面又有做肉燥，吼，又有做香腸。哦。一步一步做啦，工人嗰隻一定要用啊。係做，吼啊，當然係伊咧開始伊咧理想啦。如果我哋希望吼，喺推廣一啲六對無煮嘅時節，吼，嘛同我哋客家料理啊，吼，結合共下。冇錯。係啊，所以咱要做客家鳳肉。係。吼，但是安尼要做好麻煩，吼，要製造，吼，啊，其實買嘛無按簡單買，吼。買無簡單買，除了講係你無安尼專業，吼，通路以外，如果安尼鳳肉嘅產品啊，吼，可以推出去啊，吼，唔係咁簡單嘅，所以行銷還是有行銷的專業啦。冇錯。吼，啊，我哋台本嚟講，我哋種學煮嘅主農啊，哦，喺做嘢快時節啦，吼，喺啲唔係一家專業。哦，啊，所以我講，喺啲理想都講，我哋以前種學煮嘅農民咯，哦，哎呀嘛行出來要做產品做好嘅。要去開發市場，吼，也係一個算哦很精彩的過程啦，哈，啊，當然嘛怪辛苦啦，好怪辛苦啦，哈，啊，所以他們之前講到講，有啲無煮肉安樣的料理啊，哈，其實無煮肉最好料理原味，好，如煮鍋、砂鍋啦，哈，你講砂鍋啦，好啊，唔是帶油啊，吼，乾煎，好，啊，啥清燙。好，要的原味最讚啊！冇錯。好嘅東西都安尼啊，唔是加乜嘅東西吼。後來是講要加上係呢客家嘅料理，哦，要好上加行。好啊，所以嚟講緊無煮嘅特色，好多原味最好。係啊，啊，所以我哋慢慢嚟講一間公司啦，吼，嘛開始去做黑豬肉水餃，我們是強調原味。哦，因為講呢，因為無煮嘅吼，佢肉啦吼，肉嘅風味來自於脂肪啦，有油啦，吼啊無煮肉嘅油最讚，吼我哋一般講咧，像我哋食牛肉，吼要講到雪花肉，吼我哋講到大理石紋啦，如果講有肉又有肉又有我個燒，看那個燒吃啦個好食，吼啊我哋無煮呀吼，都有安尼特色，它的從種源飼養的方式都會出來肉如安尼，好啊，所以有天生麗質啦。所以那麼講無煮伊哎好食，如果睇下片。這種觀眾見講見吞後啦。已經相當嘅油滑。所以他們講嘅水餃咩安尼？如果講安尼吞一按好嘅吼，伊個肉啊好，啊啥伊個吼油脂啊吼爆香啊先吼，因為伊後落去嘅時陣吼，那個爆漿，那個甜味香味吼，哇，那很難形容啊。要吃了才知道啊。好，所以可能一路以來都講，除了講吼，哎，我們抓住這個我們自己的黑豬的特色，好，也要去知道說要做哪些產品。這個很重要。好，如果我哋一新年來啊，其實一間公司啊，係quite辛苦的經營啦。好，因為一開始吼，我用台六來命名，如果講為了台灣六對黑豬，好，我哋其實公司成立的宗旨啊，吼，係睇下片。啊，當然唔係為咗啲產業，吼，服務一間公司啦，吼，一間公司要有能力啦，要生存得落去啊，好，所以過程當然嗰度嘅產品啊，他們啲鳳肉講到吼鴉片，如果嗰度產品咧一開始咧理想啦，好啊，慢慢調整過以後，希望佢哋以後做出來嘅產品，吼，喺市場裡，他可以可以到買到嗰行片，吼啊，吃的時感覺哦，是一出有啲無煮嘅特色，吼，安尼佢哋在做嘅時要更強壯一些，是要更夾啦，吼，所以後面佢哋可能要考慮嘅啊，吼。聽一給團啊，第三階段以後我們要考慮，就是說怎麼樣真的可以把我們的特色發揮出來，然後很快的在市場上，好，可以讓消費者看得到、買得到，好，那只要你可以分享到我們的黑豬肉，那我們就有希望。因為頭頭按的版狀來講吼，我都發現到講真係冇簡單，因為
每一團階段裡邊都係專業啦。好，因為你可能學做係專業。好，但是製成料理，好，尤其係料理要變成唔講係冷凍包嘛，好，要變成一啲真的可以運送嘅一啲食材來講，吧，其實一部分的專業嘛，可以重要，因為有時人因為講做風油貴好食，但是你變成冷凍以後再解凍，有另外的過程嘅喲。好，嗰個其實也算呢一啲食品的科學嘅部分，這是另外的專業。第三個專業都行銷。以前都自家做啦，但是真的還要愛搶無強我團隊吼，強我來幹，因為唔能專心學好自家做誒，伊能專心去做去發展料理，然後同時我有人去做我哋嘅行銷的部分，因為行銷嘅部分吼，其實係一個太嘅學問，因為有啲人會做金字塔尖端，啊，有啲人希望講我哋可以普羅大眾都可以識到，但是這部分馬上都會對應到，你的後面有安泰的一個方言可以去提供，安泰的市場都是名氣大泰，因為我常常會同人講，你這個唔好講這個冇名，你講有名嘅時候，你供應不起。因為其實有時些，譬如講，可能有時會聽到講，譬如講，縣政府講我派一啲商展去國外招商。有時伊啲訂單都500箱，嗰種又要三禮拜又要搞看，嗰種一種東西你冇辦法試下來吧？收唔多。對，嗰種一種東西其實係兩難，唔俾講，我哋按一路按做過去，如果順勢，有時真係我哋生產端吼，這個先做好以後，慢慢嚟去一步一步能去做。有很多一啲產銷鏈啦，冇錯。我都講我哋。吼，也個人落個有嘛吼，尤其啊，新亞講有咧睇到公司以後，吼，也咧鋪那個重要嘅，吼，你講安樣迄段也咧產銷鏈，吼，因為喺台灣拍主嘅產銷鏈非常完整，啊，無主位幾乎零啦，幾乎零，哦，幾乎零啦，吼，我們只有零售嘛，對，吼，啊，所以也都我哋做咧講，安樣團也咧產銷鏈連接起來，吼，啊，當然。朱鑫他們講，生產端我們是專業，好啊，有很多這些長期以來哈，這經營的農民他好好做，啊，我們現在幫他們做行銷，沒錯，這個行銷不單止賣主意啦哈，啊，做產品，好，要麼還得在學習，好，啊，另外呢，第三個給他們講，哎，做行銷後端，好，更精彩的就是說後端是年輕人很喜歡的，對。好，所以我們為什麼好要講說要吸引很多年輕人？就是說，我們前面這邊是生產，好啊，這些農民他很專業，然後配合後端年輕人。當然，還有生意嘛，啲頭先開始學識啦。但是我相信還有生意啊，最有興嘅後端啦。我們說，啊，後端也是我們最缺的啦。我們跟高雄餐旅大學已經產學合作3年了。好，一開始是從產銷班。然後從我們成立的公司，到現在，如果我哋骨多嘅產品啊，誒開發，仲要透過一啲嘅專業嘅老師，甚至於學生嘅畢業以後，也未青農，繼續有冇同我哋做一啲配合啦，所以專業不如搞本專業，啊，希望骨多嘅學生嘅，透過我們這樣的一個產業的整合，他們更容易，要投入這個產業，這是我們現在目前現階段在努力的。一個方向，因為前面嘅除了講頭都講嗰啲水餃以外，嘛帶來無像我啲產品嘛吼，後面同人哋辦眾同人設計係講，也係乜嘅呀？無中藥嘅中藥館，中藥館係中藥館，伊同你辦咧拍中藥做出來無同樣哦，肉啊吼，伊嘅蛋白質跟脂肪的比例，吼，是方嘅嚟，唔會像一般嘅中藥館有嘛，好咪夠硬啊，夠硬，哎，做方嘅嚟是哎出來。那個嚼感嚼勁都有，然後同時又會嘅用口感較好，所以有一特色啦。係啊，咁肉麩呢？肉麩是一般的國度的大眾化的產品啦。啊，我哋嘛喺啲製造、行銷產品那些，當然嘛做下啲產品。冇錯，為什麼會俾人去拿來搭配食物類的東西？啊，另外個特色咧，都講係咧無豬油嘅。油蔥酥跟辣椒醬，好有2種，也都用係咧無豬油，啊如果講無豬油加同一般的豬油，係拍豬油嘛，係同樣嘛，因為咧係咧去番秧果油嘛，
無主油啊，吼，同白主油的差別都講，無主油的單鏈不飽和脂肪酸夠高。伊啊單鏈不飽和脂肪酸對我們的人體健康比較好啦。所以它的成分裡面就代表健康了。所以我們會特別用無主油來作為油蔥酥同辣椒醬。做辣椒醬的人也蠻喏，貴特別，因為油蔥酥吼，也貴到嘛鵝油油蔥酥，我相信他講你落地用無主油做辣椒醬也比較事情貴特別。因為安尼上愛用他干啦各個層面中有啊都加熟啦，係啊，所以辣椒醬都變咱講伊個唔係是主用比如講唔係是主用啦伊要用一些調味料三用一些嗰當然是辣，講他們講都講無主油較好，用安尼方式也是都這個不錯慢慢從很多層面去了解這個黑豬啦，安尼當初個。多有嚴重同安尼做支持啊，所以我哋講也係小米的蔥蠟燭啊，一個是油蔥酥，一個是辣椒醬，小米蔥蠟燭。一定，我用糖的我都感覺一定過上一個好食。冇唔錯啊。嗰時看今日節目，觀眾朋友，我發現到講，其實無主的產業吼，伊唔單止算是伊個主要的產業，其實伊最根本的伊個問題都講，伊係伊個播種的產業，唔單止係我哋綠隊地步，過創業的伊個把我哋的無主的播種下來，其實嘛希望講，有個產業後來可以越來越大。今日感謝我哋現場各路嘅現場分享安精彩故事。感謝主持人，感謝大家。休息下，我哋聽下先生來傾下運動哦。各位福喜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到我哋面書、網站，同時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